入職嘅時候其實係20年前啦，當時諗嘅咧就係你能唔能夠認知有一個咁樣嘅機會你可以去爭取，而你有冇相信自己係會做得到咁樣。香港經典劇集《衝上雲霄》是很多航空愛好者與飛行員的啟蒙。劇中主角對飛行的熱情與專業，激發了無數人投考見習機師的夢想。黃永元就是其中之一。2026年6月，香港政府飛行服務隊首次舉辦國際應急與航空醫療交流會議。黃永元作為香港第一位女性總機師，出現在新聞發佈會的現場。在整體以男性成員居多的航空業，黃永元如何脫穎而出呢？我係當時就睇到第一集嘅《衝上雲霄》而被啟發嘅。咁而家諗翻轉頭咧，女性加入航空業其實就係有冇嗰個認知咯？你有冇諗過其實將來你係可以喺呢一個行業度都做到其中一個角色嘅？咁都要多謝爸爸媽媽係完全支持我想去做乜嘢就做乜嘢啦。咁當發現咗自己嘅興趣嘅時候，其實就勇往直前咁樣啦。咁加入咗之後咧，遇到嘅困難咧都有㗎。咁因為飛行並不是一個好容易就可以達到嘅技術啦。咁喺個過程中都一定會有你會懷疑自己嘅能力啊，會唔會因為自己女仔嘅關係會有啲 shortfall 咁樣啦。咁但係就係你喺成個過程入邊，你能唔能夠有 resilience 啦，有毅力去 push through，去繼續去 pursue。每一次我遇到有困難呢，只要你諗成係又發現咗一個你可以令到自己變得更加好嘅機會啦。香港特區政府飛行服務隊於1993年4月成立，自此飛行服務隊成為了全天候搜救、空中救援以及其他應急航空醫療服務的先鋒，因此對隊員們的要求更加嚴格。我覺得對自己都係要有非常之高嘅要求啦，因為我哋每一個飛行員即機師嚟講啦，每年呢，而家我哋飛一個機種，咁就一年考5次試啦。咁每一次考試呢，其實都基本上係唔可以容許自己唔合格嘅。每年係考10次試或者5個試嘅時候，你對自己嗰個要求，對你身邊嘅同事嘅要求都一定係 set 得非常之高。咁喺一個咁大家都對自己咁有要求嘅環境下工作，其實都幾開心嘅，因為你會真心想你身邊嘅人好，咁佢哋好咧，你出去應付一啲好緊急嘅任務嘅時候咧，其實隨時救到你嗰個就係佢咁樣咯。啱啱成為呢個搜救嘅副機師啦，咁都係一個20幾歲大學畢業冇幾耐，咁同當時係總機師啦，同佢去做一個打風之後，屋企人報警就話佢個屋企人去咗滑浪。咁但係就失聯啦，就揾唔到啦。消防同埋水警其實都已經到咗現場㗎啦，咁揾緊。咁我哋就喺呢個海面度都揾咗1個鐘啦，最後就喺岸邊就揾到呢個失咗聯嘅人士啦。咁但係好可惜，即係佢就已經走咗啦。咁當時咧機組人員就講，都真係好可惜，不過起碼揾得翻啦，起碼可以將佢帶翻去俾佢屋企人啦，帶佢翻屋企啦咁樣。咁當時都幾震撼嘅，即係我覺得原來呢份工真係可以同生同死係咁近嘅。根據國際民航組織的統計，全球女性飛行員的數量僅佔總飛行員的4%到6%。中國民航持有各類飛行員執照的女性飛行員總數約為940人，中國也是世界上擁有女飛行員數量最多的國家之一。截至目前，香港飛行服務隊已經有12位女性機師，在飛機工程師、飛機技術主任等崗位上，女性力量也不斷壯大。傳統上咧，其實即係呢一行或者救援啊、航空啊，都係男仔多嘅，係咪？咁咧，但係咧，我哋飛行部隊咧，即係做選拔嘅時候咧，基本上係一視同仁嘅，講你得與唔得嘅啫。你過到個 selection 個 process 咧，個甄別咧就得㗎啦，冇分性別嘅。咁近年咧，我哋都有一個好正面嘅趨勢咧。咁投考GFS 嘅女性係數字係不斷增加嘅。咁而我哋個真係團隊咧，都佔嘅女性嘅專業能力都不斷咁壯大。男仔女仔喺做每一個職業咧，上面其實都係有佢嘅優勝同埋
唔同嘅地方，咁啊冇話機師或者拯救員都一定係一個性別係限制咗咁樣嘅。我哋部門啲男同事都幾好，全部都好有風度。咁飛行係好似係一個好遙遠嘅夢咁樣，但係當你發現咗你中意嘅嘢嘅時候，其實你努力去爭取咧，同埋做到退休嗰一刻咧，你都係做緊自己最中意嘅嘢，咁係一個好幸運嘅事。